大家好 ，Merry Christmas！ 我係 Colly， 為大家帶嚟一年之中最開心嘅月份12月啊，精彩嘅12月聖誕優惠啦，大家都可以咧睇下有冇啲gift idea 咧可以送俾親朋戚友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唔好忘記咗自己，慰勞翻自己辛苦咗一年嘅努力，咁可以揀翻啲小禮物送俾自己。我哋今個月有做緊嘅優惠咧，非常之自由同埋精彩，2件就可以享有88折，3件86折。5件或以上咧就會有82折。咁我哋揀咗10款產品，其2個品牌啊，我冇數過，但我諗可能有30幾40款產品，即係咁多10件產品入邊咧，亦都即係譬如抹茶咁樣咧，係我哋有現貨嘅抹茶啦、焙茶同埋普洱咧都會做優惠嘅。咁即係你任選2件就啱啱講嘅折扣啦，即係88折，3件就86折，5件或以上就82折㗎啦。咁你想送包抹茶俾朋友，想送支洗面俾朋友咧，都係非常之好嘅聖誕禮物選擇嚟嘅。咁我先由揀嘅產品入邊有4件護膚品講起啦。洗面我哋揀咗金光閃閃潔面啦，嗱，即係人如其名啊，好靚啊個色，擠出嚟啫喱嘅起泡嘅，男女生都會中意噶啦。屋企有小朋友青春期都係好正嘅，咁呢個洗完就會水油平衡，唔怕黏粒嘅。跟住緊接住咧就係玫瑰純露做優惠啦，斷咗貨超耐，咁我都係追咗品牌喺美國買咪飛翻嚟嘅，就啱啱新鮮到貨，就俾大家做優惠，一滴水都冇加，100% 大馬士革玫瑰提煉出嚟嘅純露，做爽膚水噴啦，或者濕敷都係非常之正嘅，任何皮膚都用得，保濕亮膚。跟住咧一個面膜就係深水炸彈啦，同埋定海神針面霜加眼霜。咁深水炸彈就係任何人都用得嘅保濕面膜嚟嘅，幾時覺得皮膚乾敷咗佢咧，皮膚就係噴潤水彈㗎啦。定海神針晚間用嘅眼加面霜夠晒靚啦，成分抗老收緊去紋都係1等1，質感係完美嘅。4件護膚品，跟住就身體產品啦。身體產品咧，咁有一支溫和洗髮水啦，呢個係初生嬰兒都用得㗎。咁如果你即係有親朋戚友啱啱生個小朋友，你想送份禮物俾佢，咁都係可以嘅呢個。跟住咧就仲有妙齡少女，呢個就係身體加護髮油啊。咁我啱啱都係搽咗佢，即係夾完個頭跟住搽佢咯，咁就冇咁死氣沉沉。同埋我隻狗仔咧，佢個肚我今朝先幫佢搽完佢乾啊，開始老咧，佢肚見到嗰啲皮開始巢咯，用佢啦。咁係非常之天然嘅，即係頭髮同身體都用得好薄嘅油嚟嘅。呢支都係大力推介嘅。跟住另外我哋就揀咗 Aimly 嘅旅行 set 啦，咁佢會有好幾款嘅，大家可以因應翻自己需求同我哋客服去查詢。咁去旅行又得啦，你平時想試下 Aimly 產品嘅實力都可以用佢，佢全部入邊都係咧原裝琥珀玻璃樽嘅黑色嘅，用晒全部 refill 落去。我嗰啲爽膚水咧都唔知 refill 咗10次8次嘅，帶去旅行就唔使咁大支咯，亦都唔怕咁容易打爛嘅。然後咧就仲有啱啱講過嘅茶粉啦，咁我哋揀咗抹茶、焙茶同埋普洱3款最受歡迎嘅，咁你都係可以夾落去個優惠度做折扣嘅。大時大節咧驚食滯咗啊，呢啲都係一啲好好選擇。同埋咧都係講抹茶大推抗氧化啦，即係去旅行咧成日食啲煎炸食物，驚自己容易生飛滋啊、喉嚨痛咧，你真係飲多啲抹茶咧，我呢幾年都冇，我真係冇生過飛滋咁滯啦，喉嚨痛都少咗好多咯，比以往。跟住咧就仲有 Aimly 嘅香薰啦，佢有4個選擇嘅，4個味道嘅選擇嘅，咁入邊有綠色嘅螢石，亦都有粉紅水晶可以揀咯，咁好靚嘅佢嗰個整體嘅呈現。咁譬如你屋企人啊、朋友啊、新居入伙都係一份好唔錯嘅禮物咯，佢味道都係非常之高級啦。屋企有小動物、小朋友都係可以點，因為佢係無酒精嘅、純天然嘅。跟住咧喺單品嘅選擇，最後咧就係我哋嚟自西班牙嘅唇膏啦。咁佢都有好幾隻色嘅，大家可以因應翻自己需求。咁我而家嘴上面就係我其中最愛嘅西瓜紅啦。咁呢個品牌就係成分好好啦，佢食落肚都唔怕嘅，即係上嘢食你知啦。邊個真係咁記得成日去射啊？咁佢就冇任何鉛嘅成分嘅。咁即係我哋都係長線投資噶嘛。我哋除咗靚之外，都希望投資自己健康，唔好即係食咁多化學物入去身體嗰度咯。跟住啦，講晒單品之後咧，就仲有2大品牌，分別就係我哋嘅王牌產品 Creation Skin 同埋 MLM， 就係我哋嘅香薰品牌，都會成個品牌有現貨嘅咧就做折扣嘅，咁冇現貨就唔特別幫大家訂啦，我哋就限有現貨嘅。咁我大概睇咗一睇啦，咁基本上我哋蠟燭啊同香水咧好多都齊貨，但係確實有部分味係斷咗嘅，咁因為太多啦，咁我都唔喺度一一列，大家可以去諮詢翻我哋客服咯。
咁 Creation Skin 咧就幾樣王牌產品啦，都會做折嘅。嗱，好似凍齡盒咁啦，佢單價比較貴，所以一折同唔折都係爭好遠，大家可以趁機入手啦。然後就係有我超中意用嘅黃金潔面啦，啱啱喺韓國翻嚟。即係嗰度又係同亞城，我都冇帶太多護膚品，用佢咧夜晚又可以卸妝，又可以敷面，又保濕又滋潤，哇！洗完塊面真係好有彈性，好保濕嘅。跟住就仲有我哋嘅藍籌股面霜啦，佢嘅眼霜眼紋終結者就係我哋最透薄嘅眼霜嚟嘅。咁如果想感受一下薄薄地冇負擔嘅眼霜，都可以即係試下佢嘅。然後續命油啦，續命油係我覺得佢質感非常之平衡嘅一個護膚油嚟嘅。如果你踏入秋冬想試護膚油，但係又冇咩 idea 嘅話，可以由佢入手，早晚都用得嘅。跟住仲有我哋嘅朱砂痣啦，朱砂痣呢一支我真係大推俾大家啦，因為呢個係後來出嘅單品咧。佢第一次咧分別寄咗一支俾我同另外一位我哋嘅同事，咁我哋當時一試已經係話入，味道又好，質感又好，真係 feel 到嗰種痣啊，就係緊緻啊。第二朝瞓醒啲毛真係細嘅。然後就仲有佢嘅維穩最 basic 嗰支精華液態濾鏡，咁佢就係有晒皮膚最需求嗰啲精華成分都喺入邊噶啦，而且佢係精華液嚟嘅，非常之快吸收，冇任何負擔嘅。你唔想用油嘅話，你可以單用佢；想令到油吸收得更加好，冇咁黏粒咧，強烈建議兩者 mix 埋一齊用，佢哋係會達到一個最完美嘅狀態嘅。咁跟住 MLM 咧，我哋就有香水嘅碌碌嘅滾珠精油啦。咁如果你追求成分咧，嗰啲就一滴酒精都冇嘅，就係最持久嘅碌喺呢啲我哋手踭內側啊、耳背咁，我都日日用噶啦。咁如果你想要噴霧嘅話咧，我哋都係植物酒精嘅，唔會好似市面嗰啲咧咁多化學物。咁你就可以噴喺衫上面啦，噴喺啲大衣啊咁樣啦。咁亦都有蠟燭啦。我每一年咧11、2月我係消耗好多蠟燭嘅屋企，因為咧我好中意咧開住聖誕歌 YouTube。跟住咧，我就點蠟燭，我覺得好舒服，成個我做嘢速度都會快啲，我覺得好有氣氛，好氛圍感咯。哇，呢個都好香啊！呢個係11號，比較草本嘅味嘅。咁大家都想揀啲咩味可以隨時聯絡我哋團隊啦。呢個係一個即係好靚一個，即係有少少，我覺得佢係北歐風啊。其實雖然佢源自法國啦，而家產自美國嘅一個純天然大豆蠟嘅品牌。咁我一個蠟燭可以點60個鐘嘅。咁除咗香水同埋蠟燭之外咧，佢仲有例如佢嘅身體油啦。佢身體油我哋都數量唔多噶啦，咁大家想要就記得快啲落手啦。咁仲有最後買滿999蚊嘅話咧，我哋就會送50蚊嘅現金券嘅；買滿2999蚊咧，我哋就會送50蚊現金券加抽獎。咁抽獎有咩咧？我其實啱啱睇過，好吸引咯，我覺得係旅行裝嚟嘅，唔係試用裝。試用裝係1次2次用晒嗰啲，旅行裝係真係就係俾你帶去旅行，平時要買嗰啲咯。咁旅行裝分別有凍齡盒啊、眼紋終結者啊、黃金潔面啊，即係 Creation Skin 噶啦。然後有 Lifox 嘅亞馬遜潔面霜咧，有15ml喎，因為我哋正 size 都係50ml，咁15ml已經係1/3咯喎。跟住嗰個 Cool 果凍潔面啦，然後深水炸彈面膜啦，同埋太能幹面霜，咁呢啲就我哋會有抽獎俾大家咯。咁你買滿299就係送50蚊現金券加抽獎噶啦。跟住咧買滿4999咧，哇呢個就仲正，擺翻張圖喺度先，就係送 Ainley 嘅一支精油加一個擴香木。即係如果你單獨買咧都要1800噶啦，即係睇翻咩精油，因為啲精油平啲，精油貴啲，加埋個擴香木你就咁滴喺度咧，放喺屋企咧都係朋友一推門入嚟已經聞到嘅高級香味嚟噶啦。以上就係我哋好精彩嘅12月優惠啦！嗱，好高自由度啦，因為係俾大家任意去搭配嘅，即係冇 set 咗啲 set 裝俾大家，因為 set 裝就要你入邊可能真係每樣嘢都中意你先入手。但係而家咁樣就係你隨意去搭配咯。總之你有啱嘅嘢，其實你買已經係有折咯。你譬如抹茶啲買2包都即係放得噶嘛。跟住另外就係咧，以上所有即係講嘅呢啲優惠啦，甚至你喺12月期間購買任何產品，你需要聖誕包裝嘅gift wrap 俾朋友都係冇問題嘅。咁香港、澳門嘅客人亦都係即係好方便啦。你澳門嘅我唔記得咗買聖誕禮物俾邊個喎？咁你隨時我哋送到特定地址都係 OK，香港都可以，其實內地都得嘅。咁你只要提前同我哋講就可以噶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會中意我哋12月優惠分享啊！再次祝大家聖誕快樂，拜拜。